你覺得應唔應該去接船啊？我信得過呢個應該要交由特區政府佢哋去作一個考慮。今次嘅活動嚟講咧，大家都可以睇到兩岸三地之中咧，其實都係仍然係以香港嘅公民社會咧嗰個主動嘅活動嘅能量咧係最高嘅。咁今次通過純粹公民社會嘅行動，係發揮咗我哋呢個宣揚中國係釣魚台擁有呢個主權呢個咁樣嘅意念咧，係一次成功嘅一次嘗試。